咁今日就會講呢一個 system 嘅最後一 part 啦。咁前面嗰啲我唔會講嘅，有興趣自己計。咁咧佢就話呢一個 suppose x y 而且 satisfy 呢一撇嘢，跟住之後叫你揾 greatest value of 呢一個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你跟翻佢個 pattern 啦，因為咧佢呢一個啦 B 佢揾咗係9啊嘛，咁呢個係負9啦，跟住後9加12係11啦。咁呢度都啱啦，呢個都啱啦。咁即係你前面嗰啲係唔需要改乜嘢，即係你直接當呢一個係 x，呢個係 y 呢個意識，就跟翻佢呢個啦。咁你喺度諗緊點解咁樣可以代到咧？因為你喺度諗緊，如果佢 x 喺度，你要唔要喺度抽翻個 x 出嚟咧？咁其實唔使嘅，因為其實佢只係一個代數嚟嘅啫。同埋咧，呢一個即係直接可以當呢一個3 sin x 係 x 嗰個數啦。咁你就因為你代咗 b 係9先至揾到呢一個啊嘛，咁所以你就揾翻佢上面當呢一個揾 a 係3 b 係9嘅時候咧，咁佢嗰3個答案。咁所以呢個係3 sin x 等於負4t 加3，跟住仲有3 sin y 等於負5t 減1，跟住仲有呢個3 sin 2石等於 t。你直接就可以首先就揾到佢嗰條式先啦，因為佢全部都係佢嘅二次啦。咁即係 3 sin x 嘅二次，咁咪即係等於9 sin 二次 x 咯。同理上其他都係咁樣計啦。咁即係你全部呢啲咧二次晒加埋佢就得。咁就直接拆晒出嚟計啊！咁你就可以好似平時揾咗個 vertex 咁樣咧，就抽晒出嚟先。咁你見到你揾到呢一個，你就唔好以為咧呢一個就係所謂嘅 greatest value 啦。咁因為咧你自己拆翻出嚟嘅時候，你都知道啦。就算你係可能平時你就咁揾佢嘅 greatest value 咧，你都知道佢唔係啦。因為咧，首先佢呢個係大過0啦，咁即係代表佢係一個咁樣向一個笑嘅咁樣咧向上咁樣啦。咁你揾佢最嗰個 vertex 嘅話，咁好明顯就係佢喺最底啦。咁點都唔係 greatest 㗎啦。咁點解我會咁樣拆翻出嚟？咁因為咧，你可以通過咁樣咧去揾到佢嗰條式咧 in terms of t 啦。咁樣做其實係方便咁計啦。咁其實佢呢一個53除6咧，其實係佢嘅最細嗰個 value 啦。咁其實都可以方便去計到啦。咁你而家要做嘅就係要去揾佢嗰個 t 嘅 range 咯。因為咧前面就揾到啦，佢哋呢3個等於呢一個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即係 sin x 嘅話咧，佢最大都係因為乘咗3啊，最大咧就係3或者負3，因為佢本身 sin x 咧佢嘅 range 係-1去到1啦，咁就唔可以大過或者係細過嗰個啦。咁所以咧就直接整咗3條式出嚟。即係透過呢3條式去揾到佢嗰個 t 嘅 range 啦，咁然後就最後就揾到佢嗰個 greatest value，因為直接塞翻佢嗰個 t 入去。
咁呢個點揾呢？就係講緊呢一個係-3啦，跟住細個等於-4t再加3，跟住再細個等於3，全部都係同樣咁樣做啦。因為呢一個係講緊3 sin x， 呢個3 sin y。咁你就可以好似平時咧揾嗰個equality 咁樣咧，咁你就揾到佢哋最終，因為係全部都係 n 嚟噶嘛。不過你都揾翻個 t 出嚟先。咁呢一個就係0啦，同埋3/2。因為其實你調轉咗啦，如果你咁樣揾咧，呢一個咧其實係0嚟嘅。咁呢個即係2/5啦。個係-4/5。咁呢個就可以揾到呢一個-3細個等於 t 細個等於3啦。咁但係呢個冇乜用，因為你最後用翻個 equality 啦。呢個係 t 係細個等於，因為大個等於0啦。首先整咗個0喺度先啦。咁然後呢一個係3/2。跟住之後呢一個係-4/5啦。-4/5喺呢一度。跟住2/5。後邊嘅3嗰啲唔使理啦，反正都唔會計到入個 range 嗰度。咁你就最後咧就揾翻佢哋total 咧有全部疊埋一齊嘅位啦。咁嗰個3嗰個咧肯定全部有疊㗎啦，是但啦。咁樣啊嘛，咁然後呢一個咧佢疊到去應該話係揾緊呢一個位啦，跟住係3嗰個，佢有啲亂，唔好整佢住。佢係去到呢個位啦，咁然後仲有呢一個位。咁你去到最盡咧，就係呢兩個可以全部疊晒。咁所以你就可以揾到佢嗰個 range 咧，就係0細個等於 t 細個等於2/5。咁呢個就係成個 t 嘅 range 啦。咁你就可以直接代啦，咁你就可以去揾到佢嗰個佢要你揾呢條式嘅 greatest value。咁所以你就塞翻呢一條式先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緊佢係成個，即係個最少嘅 value 啊嘛。咁你就要令到佢呢一個1/6減1/6。咁點解唔係代0咧？因為你代0咧，佢就唔係最細嘅 value，佢係有即係你係呢個減1/6，但係佢呢個移遲咗，咁所以咧佢係唔係最細嗰個啊嘛。咁佢呢一個先至係最細嘅 value，咁所以就擺喺度先啦。咁然後呢一個咧最大嗰個就係t 等於2/5減1/6，再加53/6。
咁呢一個就係可以代翻佢要你揾嗰個啦。咁因為呢一個係呢一個啊嘛。呢個係53/6，跟住呢一個係278/25，咁呢個就係佢最盡嗰個 value 啦。咁所以你要揾嘅 greatest value 就係呢一個，而唔係呢一個。